歡迎來到中國廣東。歡迎來到中國廣東。Welcome to Guangdong, China. 中國公認最強省。中國公認最強省。Recognized as the strongest province in China. 喂，多米佬揾阿 Ken，價格一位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今日咧唔係新盤啦，咁咧近排咧有好幾個觀眾咧就投訴我啦，好耐咧都冇揾萬達附近嘅一啲筍盤俾大家啦。咁今鋪嚟啦吓，咁我哋喺萬達呢度咧幾十米嘅距離就可以花個30零萬買個兩房嘅單位，係正宗兩房吓。咁個位置咧亦都係喺我哋萬達呢一個位置嘅正對面啦。咁咧就係呢一個花城灣啦。咁講到花城灣咧，講真，其實佢入邊咧係會有好多嘅單位，有人罩記佢有啲滲水咁嘅。咁今日嘅呢一套單位咧係完全冇嘅，阿 Ken 咧幫大家已經係 check 過晒啦。同埋呢套單位咧業主係非常愛惜嘅，嗰啲牆身啊、地磚啊都係好新淨，甚至乎連個廚房咧都係乾乾淨淨嘅。咁我哋咧呢一個位置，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咧，可以話係成個大亞灣當中最無可挑剔嘅一個位嚟嘅。咁我哋呢一個萬達廣場咧，就係我哋大亞灣最旺嘅一個廣場啦。咁我哋入邊飲飲食食，甚至乎買汽車啊都得嘅。咁我哋買餸咧，入邊仲有永輝超市啦。咁我哋嗰啲水果啊、蔬菜嗰啲啊咩買咗之後，咁我哋如果話發現咗個質量唔得咧，攞翻嚟免費可以幫你換翻嘅添啊！個服務質量咧同肥東來可以話係接近噶啦。咁我哋呢一邊咧，除咗入邊嘅永輝超市可以買餸之外啦，咁我哋背後嘅東聯市場咧，亦都係比較近啲嘅。由我哋呢度咧行過去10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咁我哋呢個屋苑咧同萬達之間就係過馬路啦，更加方便嘅。咁我哋嘅交通方面咧，大家都唔使擔心啊。喺我哋呢一個萬達門口嘅呢一條龍海2路上邊咧，就有我哋嘅266啦，係可以坐到我哋深圳沙田地鐵口嗰個位嘅。咁由呢一個位置坐巴士過去咧，都係5個字左右啦，就可以到達嘅。咁最重要，我哋呢個花城灣嘅門口就有西湖出行，咁我哋係只需要18個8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深圳口岸過關翻香港嘅，全程咧只需要1粒鐘多啲就可以到達噶啦。咁我哋最重要係唔使換車啦，或者係換地鐵啦，去轉乘啦。咁我哋呢一邊咧校網亦都有嘅，喺我哋花城灣斜對面咧，仲有呢一邊嘅一個培文名校啊。咁校網方面咧，即係我哋呢一邊嘅一個配套係大陸人比較重視噶啦，所以話呢一度嘅一個價格咧喺萬達呢一邊，除咗萬達呢一個條件加埋呢一個名校咧，呢一邊嘅價真係好硬淨咯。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我哋如果話上會嘅話咧，首期款都係輕鬆嘅，月供咧只需要1000蚊鬆少少就可以搞掂噶啦。咁我哋如果話喺呢度退休嘅話咧，咁我哋最關注嘅就係我哋嘅醫療配套啦。咁由我哋呢一個位置咧，無論去翻我哋嘅中大衛亞醫院，或者係去翻我哋嘅人民六院，亦即係3甲醫院咧，時間都差唔多。call 部滴滴嘅話咧，10零分鐘就可以到噶。咁我哋呢一邊咧，衣食住行其實樣樣都係齊全噶。咁我哋如果話係住西九龍附近嘅朋友咧，其實我哋呢一度去翻惠陽高鐵站都算係比較近嘅。由我哋呢一度咧，如果嗌部滴滴過去咧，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嘅。所以話住喺呢一度咧，幾乎我哋嘅任何生活配套唔使擔心噶。如果話中意飲早茶嘅朋友咧，呢一度亦都有口福噶。咁除咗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入邊有早茶之外咧，咁喺我哋呢一個花城灣隔籬嘅，即係我哋嘅燦邦龍庭啦，下低就有我哋嘅老字號安德利茶樓啊。咁我哋呢一度咧唔使過馬路添，行路2-3分鐘即可以到達嘅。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啊。咁我哋依家咧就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呢一套單位啱啱屏幕前面你嘅心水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嚟到呢個單位門口咯，係7樓嘅2 lift 5伙分佈。咁我哋呢套業主咧係好愛錫呢套房下嘅，呢度咧換咗一個好新淨嘅一個門啦，同埋咧就唔帶指紋碼鎖嘅。不過我哋後期咧
使個幾百蚊就可以換翻個新淨嘅指紋密碼鎖嘅。咁入到嚟呢一個位咧，其實就係佢嘅一個飯廳位嚟㗎啦。咁我個人認為咧，我哋後期咧唔使擺呢一啲咁肉酸嘅一個餐邊櫃啦，同埋咧係會嘥我哋一部分嘅一個空間咁樣嘅。因為呢一個飯廳嘅空間咧，淨係可以坐到4人位嘅，多咗2個 friend 咧，可能就唔得啦。咁我哋入門口嘅呢一塊位咧，呢個位咧，其實係可以做翻一個靚仔啲嘅鞋櫃啦，帶儲物功能嘅嗰種啦。咁我哋出入門口啦，咁我哋方便啲啦，同埋咧唔使搞到入邊咧咁污糟邋遢啦，係嘛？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咧，其實空間都是正嘅，可以擺到大3人位嘅大梳化啦，同埋咧擺咗我哋嘅電視機嘅嗰個電視櫃之後，個空間咧依然都仲有嘅。同埋我哋呢一度咧就唔帶我哋嘅嗰個陽台嘅，不過咧呢一度咧係全落地窗啦，光線係有嘅，同埋呢度開起身咧都係有通風效果嘅，大家可以放心啊，都幾扯風啊，幾舒服下嘅。咁我哋入到我哋嘅睡眠區咧，喺我哋電視背景牆後邊呢一間咧就係佢第一間房啦，係可以擺到米半床啦，同埋咧係可以再訂做個靚啲嘅衣櫃，都係可以噶。另外嚟講，我哋呢一度嘅一個窗口咧開度都係全尺寸嘅，同埋係呢一個飄台咧，如果話我哋利用翻咧，其實呢間房會更加之大，非常闊落下嘅。同埋我哋呢一邊咧個視野望出去咧係望翻園林嘅綠植嘅，成個花園嘅綠植咧睇得一清二楚嘅。咁對面嗰座樓咧同我哋之間嘅樓間距咧都係比較闊落下噶。咁我哋其實入嚟睡眠區左手邊嘅呢個位咧就係佢嘅廚房位嚟噶啦。咁廚房入邊咧係有一個大嘅 L 字形嘅一個粗台面啦。咁企2人身位都係足夠嘅，同埋呢一邊咧係帶咗個明窗啦。咁呢個廚房入邊都好啊，佢都係 keep 得好新淨、好乾淨下咯呢一啲。咁我哋如果話覺得係可以用嘅，直頭用翻，我覺得就已經可以噶啦。咁我企嘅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擺到個單開嘅雪櫃啦。咁雙開嘅話咧就擺唔到噶啦。同埋我身後邊嘅呢一幅牆咧，其實我哋呢一度嘅業主咧有啲係會將佢係撥開佢。咁我哋嘅飯廳咧可以坐多2個人都冇任何問題噶。咁我哋嘅空間整體睇起身咧，亦都會舒服好多嘅。另外嚟講咧，係我哋廚房嘅隔離呢一度咧，就係佢嘅廁所位啦。咁已經係將個洗手池咧放喺外邊噶啦。然後入邊咧有坐廁位啦，有淋浴位啦。但係呢一個淋浴位咧就做唔到隔斷噶啦，因為如果做隔斷嘅話咧，我哋係拎唔到身噶。呢一個咧稍為係缺點啦。同埋呢一度咧帶咗個明窗嘅，大家可以放心嚇。咁我哋隔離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嚟嘅。咁我哋陽台嘅嗰個位咧，亦都係 set 定喺呢一度啦。咁入邊嘅空間擺個米半床啊，衣櫃都係 OK 嘅。然後我哋呢一個陽台咧，其實唔差嘅喎。喺我哋呢一個空間嚟講咧，都算係比較闊落嘅呢個陽台。然後咧呢一邊嘅視野咧望出去咧，係望晒我哋成個花園嘅綠植，睇得一清二楚，夠晒密啦呢啲綠植係嘛？咁我哋呢一度咧仲有位嘅，超270度嘅一個陽台喺呢一度啦。咁呢個位咧，我哋係可以擺到洗衣機啦。咁我哋呢一邊眼精啲嘅朋友咧，已經係望到啦。萬達就係喺我哋背後嘅。咁我哋呢一邊咧去萬達，大家都可以望到，過個馬路就可以到得噶啦。所以話住喺呢一度咧係方便嘅，同埋呢一套房咧整體嚟講，佢記得係好新淨。我哋嘅牆身嗰啲咧，淨係有輕微嘅使用痕跡咁樣嘅。咁我哋嘅嗰啲衣櫃啊、餐邊櫃啊，全部都係唔入牆嘅。所以話我哋可以掉咗佢啦。以後邊咧，我哋入住嗰陣時訂做翻個 size 好一啲嘅，同埋我哋嘅顏色啊、款式啊好睇啲嘅嗰啲餐邊櫃啊、衣櫃會比較好啲咯。咁我哋睇到呢度朋友咧，希望大家咧幫阿 Ken 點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呢一套單位咧，日正面積咧係53.5個方嘅。咁依家業主嘅賣價咧，只需要376000就可以搞掂啦。咁同埋係可以上會㗎。上會嘅話咧，我哋只需要6萬蚊嘅首期款就可以嘅。咁我哋嘅月供咧係只需要1300蚊左右就可以拎低呢一套單位㗎。咁最重要係呢一套單位咧，我哋淨係將嗰啲唔中意嘅家私或者舊咗嘅家私掉咗佢，換翻新淨嘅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噶啦。咁牆身嗰啲咧係冇任何滲水嘅痕跡嘅，同埋使用痕跡都係非常輕微嘅。咁對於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咧，希望大家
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咯。咁我哋呢一邊咧亦都係可以提供免費1對1嘅服務去車你過嚟，免費睇樓㗎。咁同埋咧，我哋公司咧唔單止二手喺度做緊，我哋新盤租盤亦都喺度做緊嘅。同我哋買新樓嘅話咧，額外仲有大優惠送俾大家㗎。咁我哋今集節目呢度單位咧就呈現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咯，拜拜。